係舊年 Astro 國際為最小姐嘅冠軍顏美欣。喺過去一年，我好高興能夠代表馬來西亞去到世界各地，譬如檳城啦、馬六甲啦，同埋呢一個芙蓉啦等等地方咧宣傳馬來西亞咁樣咯。同埋好希望今年好多好似我一樣咁表青嘅呢一個姊妹咧，都可以嚟一齊參加呢個國際華裔社際咁樣㗎。咁我哋今年咧係會有2個 KTF 評判啦，係會揀出究竟你能唔能夠成功做級嘅，一齊睇評判陣容啦。首先我哋有呢一個 Fat Joe 嗰個話佢好似唔熱咗，包肥版嗰隻啦。咁跟住就有呢個瘦唔該，瘦。Jeff Pork。Jeff Pork？Do I look like a pork? Pork chop? Yeah, I am Jeff Pork。係啦，好簡單啊！如果你想選美嘅話咧，呢個星期六、星期日咧，去到 Pavilion 嘅呢一個 Heaven 係嘛 ？Heaven 冇。Seven Heaven。係啦，就喺7樓嗰度咧去見證啦嚇。咁啊，只要你咧係少過18歲同埋超過25歲，冇啦，生個仔同埋結過婚，你可以。係18到25好冇？18到25未生個仔、未結過婚嘅朋友咧，就可以嚟參加呢個比賽啦。咁啊，帶2張啊呢個花相啦嚇，唔係9年前嗰啲啊，啱影嗰啲 OK。係啦，我其實嗱條件好簡單嘅，未生過未結過，整個 OK。唔得㗎，梗係咩？鬼知喎而家。好簡單啲話，哎呀我唔得閒，我其實得，將你張相咧擺上我哋時候媽嘅 Facebook 嗰度，咁啊有其中一位咧係可以直接咧進入呢個第2圈去嘅。係喎，第2關啊叫做，因為 audition 將要分2關嘅，第一關係會測試你究竟你夠美麗嘛，你夠漂亮嘛咁樣嘅，咁你完全唔使啦，因為我哋3個咧就會揀你咧，直就 skip 呢一 part 咧，直接到去考你嘅內心、你嘅內涵啊咁樣嘅嚇。係啦，咁啊究竟有咩獎品可以攞？聽講有幾廿萬嘅咧獎金啊！20萬。係跟住咧仲有一架車啦，係啦，咁啊除此之外有份 contract 啦，咁啊最重要咧可以見到我啦。Fat Joe in the house。可以啦，而 fat 跟住要食就抌炸落去嗰度喎。呢個比較難啲喎。我要求要咁做得冇，所以咧依家咧就即刻將你覺得你身邊邊個靚嘅可以參加華裔小姐嘅推薦佢嘅，將佢放上小媽嘅 fan page、小媽嘅 Facebook fan page post 俾我哋，咁嘅就睇下幾多人 like 咯，嚇咁啊記住啦，勝出嘅朋友將係直接進入 audition 嘅第2關，祝你好運，下個禮拜見。